未識到你 Travis 之前咧，我哋之前有做過自己嚟 handle 呢啲Facebook 嗰啲marketing 嘅嘢嘅。不過我哋做嘅啲嘢咧，創意就冇咁有創意啦，唔係咁好齊全啦，唔係好了解嗰啲Facebook 入邊真正嘅客戶群會睇到我哋，會幫我哋落單嗰啲客仔咯。所以我哋要好重要嘅嗰啲好好嘅 list 嚟咯。過去半年我哋睇到我哋都係需要一個好似Travis Lee 咁樣嘅人我哋做核心，我哋幫我哋 planning 下嗰啲 video 點樣拍，點樣嚟capture 呢個 market 俾個知名度提高。咁樣我哋慳咗好多時間，我哋仍然可以做我哋嘅自己嘅嘢，又可以做我哋嘅管理，又可以跑銷最重要。跑銷所以呢一方面 marketing 咧就留翻俾專業嘅 Travis 嚟比較好啲啦。我哋 roughly 個 percent up 咗咧，最少都有10-20%先㗎啦。我哋第一隻廣告真係我冇諗到咁多 inquiry 嚟嘅。我哋第一擺嘅廣告就係做呢個太陽能廣告咯。但係我哋公司有好多 inquiry 咯，有陣時嘅反應好熱烈。仲有Travis 嚟呢班團隊咧，可以幫你哋慳咗嗰個 Facebook 嘅 marketing cost， 所以我慳咗呢啲錢，我係俾翻你哋。其實都係一樣，所以唔使我哋自己管理咁煩。我哋將慳咗嘅錢留翻俾 Travis 幫我哋策劃，幫我哋拍 video。Travis 本身就係點樣講佢俾到我好好嘅 service 啦，佢會追你嘅佢要嘅嘢啦。唔似嗰啲人就係點樣講拎咗錢，但係又冇追你做嗰啲嘢，你就好彩佢會追我哋咯。如果佢唔追我哋嘅話，我哋都唔會做更加多嘅嘢出嚟。